之後咧，呢度過嚟就係主人房，都幾大。其實佢張床應該係 king size 嘅，望出去個景咧都好開揚嘅。咁咧呢度咧係有一個廁所，透廁嘅廁所。跟住咧，另外有一間房，呢間房咧，其實咧望出去都係個景係 OK 嘅。而呢一個 curtain 後面咧，其實就係佢個露台嚟嘅。No, sorry for that. Yeah. 呢度就係佢個露台，露台出嚟咧，佢個露台係環繞住，因為附近好多新嘅大廈，所以喺呢一個15樓都望到對面嗰啲，全部家家戶戶都係呢啲咁。呢度咧就係佢個廳嘅位置啦。廳就唔係咁大，反而不過可以夠放梳化嘅啦。